食牛扒來來都係洋葱汁、蘑菇汁，有冇多啲選擇啊？今日就同大家整3款法式牛扒醬汁，咁就唔怕冇汁用啦。大家好，又係 Big Boy 啊！食牛扒除咗件牛重要之外，醬汁都係唔少得嘅靈魂嚟嘅喎。一個好味嘅醬汁，隨時可以令到件牛扒直接升呢啊！唔係以為我誇張啊？就好似巴黎非常之出名嘅餐廳 L'Entrecôte 咁啊，好多人專程去排隊食佢個牛扒薯條，就係為咗佢嗰個 Sauce Entrecôte 啦。今日我哋除咗咧會一齊嚟整呢個 Sauce Entrecôte之外咧，仲會一齊整多個叫 Sauce au Poivre， 即係咧法式黑椒汁啊！咁另外仲會做多個非常之百搭嘅 Red Wine Jus 啊！咁3款醬汁嘅味道、口感同埋層次都各有不同，唔知你又會最中意係邊款呢？我哋先做咗個蛋黃基底先啊！首先將1個蛋黃、1茶匙芥末、2茶匙椰汁。如果你中意椰汁嘅味道，落多少少都 OK 嘅。然後擠多大概半個檸檬汁入去。咁我哋最後試味嘅時候，如果唔夠酸嘅話，可以再擠多啲嘅。然後撈勻佢，跟住就可以擺埋一邊，我哋一陣再用啊。跟住我哋攞一個紅葱頭，咁將佢切條。然後我呢度有3種香草，咁分別係 Tarragon 啦、羅勒，仲有啲番西添。咁我哋將呢啲香草洗乾淨晒先。呢款 Sauce Entrecôte 咧就喺巴黎咧係一款非常之出名嘅神秘綠色醬嚟嘅。咁點解話佢神秘咧？因為聽聞咧就係喺呢個嘅 L'Entrecôte 呢間餐廳咧，佢哋所做嘅呢一個 sauce 咧，嗰個食譜到依家咧都仲係一個謎團嚟嘅，係從來都冇公開過㗎。而家網上邊好多流傳嘅版本咧，其實都係由唔同嘅人食完之後咧，佢哋去模仿翻出嚟嘅一個還原版本嚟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可以肯定就係咧，呢個 sauce 入邊咧係有好香濃嘅香草味啦，仲有啲牛油味啊、啲提魚啊，同埋有啲 capers 啊、檸檬等等嘅酸香啊，所以咧呢個 sauce 可以話係一個咧層次感非常之豐富啦，亦都係非常之香濃嘅醬汁嚟嘅。啲香草洗乾淨晒之後，我哋攞張廚房紙將佢徹底印乾，然後我哋將所有香草葉搣晒出嚟。咁 Tarragon 摘葉嘅方法同 Thyme 又好似嘅，一手捉住個香草頭，另一隻手逆方向咁樣將佢掹晒出嚟，咁就 OK 噶啦。跟住我呢度有150克牛油，我哋將一半擺入個鍋度，然後擺埋頭先切好咗嘅紅葱頭絲，咁開個中細火，將呢啲紅葱頭煮軟佢。咁記住唔好令到嗰啲紅葱頭上色啊！如果唔係，你嗰個製成品就會變到泥黃色而唔係鮮綠色噶啦。大概煮到呢個狀態，啲紅葱頭絲都軟晒啦，咁樣就可以熄火。然後將其餘嘅牛油擺埋落去，咁用餘溫將嗰啲牛油整溶埋佢，同時可以令到呢個牛油基底降一降溫啊。咁當啲牛油都溶晒之後，我哋就可以將酸豆、提魚同埋頭先準備好嘅香草放晒入去個鍋度，然後攞個手提攪拌器將佢全部打爛啊。咁如果你想用嗰啲座台攪拌器都 OK 嘅，咁嗰啲香草可以打得更加細碎添。不過我自己呢，就中意嗰個香草有些少口感。所以我唔會將所有香草打到完全融合晒嘅，我會打到佢剩低有少少香草碎咁樣食起嚟就會更加有口感啦。大概係呢個狀態，咁我就停手啦。如果你想個香草再融合多啲嘅話，你可以再打耐啲嘅。之後我哋將呢個香草牛油倒入去頭先準備好嘅蛋黃基底度，跟住就可以撈勻佢。咁你會發覺一路撈嘅時候，個醬汁就會慢慢變得濃厚噶啦。網上有啲食譜咧就會話可以將嗰個蛋黃基底同嗰個牛油香草咧擺落攪拌器度一齊攪爛晒佢。咁但係我自己咧就唔係咁建議咁樣做嘅，因為咁樣會令到呢個醬咧變得非常之結嘅，甚至乎係會結到去一種你唔想食嘅狀態嘅。撈勻咗之後，呢個醬汁基本上係完成㗎啦。如果你想個醬汁係稀啲啊、酸啲啊，又或者想鹹啲嘅話，咁就可以喺呢個時候加多啲檸檬汁同鹽，咁再撈勻佢就完成㗎啦。即刻淋落去個牛扒度一齊食，個香氣簡直無與倫比啊！呢個 Sauce Entrecôte 咧，如果你係預早去整佢啦，晏啲先用嘅話咧，佢嗰個牛油咧係一定會凝固嘅，因為凍咗嘛。可以點做法咧？有2個做法。第一個咧
就係將佢呢個牛油咧擺喺一個溫水上邊，隔水興住佢，大概40度左右，咁啊唔好太高嘅溫度。如果唔係咧，嗰個牛油咧就會 split 噶啦。呢個咧係一個最簡單嘅做法啦，同埋嗰啲香草咧亦都冇咁容易會變黃啦。第二個做法咧就係可能你有時睇其他片啊，又或者有啲餐廳你都會見過噶啦，就係咧攞一半嘅呢一個 entrecote sauce 出嚟，擺入一個鑊入邊，然後咧就興熱佢。咁啊興熱嘅時候咧，嗰個牛油咁會 split 啦，係咪？唔緊要，跟住將呢個興好咗嘅 sauce 咧擺翻入去嗰個冇興過嘅 sauce 入邊，一冷一熱撞埋去，咁咧呢個 sauce 就會變翻暖噶啦。同埋咧嗰個 split 咗嘅牛油咧都會重新整合，變翻做一個咧靚仔嘅牛油 sauce 噶啦。接下來我哋做一個黑椒汁，我哋首先又係切啲紅葱頭，咁將佢切條，然後再切碎佢。胡椒方面，我會建議大家黑白胡椒兩樣一齊用啊，咁因為白胡椒有一種特別嘅香氣嘅，撈埋黑胡椒一齊嚟煮嘅時候呢，會令到呢個胡椒汁變得更加香嘅。我哋將啲胡椒擺晒入一個石盅入邊，然後將佢哋稍為壓碎佢。咁我哋千祈唔好壓得太盡啊，即係唔好壓到變成粉咁樣，少少碎碎地，等佢保留一啲口感，咁就夠噶啦。如果你冇呢啲石盅嘅話，你可以就咁用把刀將嗰啲胡椒壓碎晒佢都得嘅。咁啊，呢一個醬汁咧喺20世紀中嘅法國一啲嘅 steakhouse 咧就非常之流行嘅，咁所以咧佢都有啲歷史噶啦。咁啊，最傳統嘅做法咧，我哋就會將嗰啲嘅黑椒咧切碎佢啦，跟住咧就鋪喺嗰個牛柳嘅上邊，然後咧就成個牛柳咧佢煎，煎完之後咧嗰隻鑊咧就會留有少少嘅黑椒喺度啦，然後就連埋嗰個肉汁啊，再加啲忌廉啊落去一齊咁樣煮。嗱，咁由於呢個醬汁好多時都係煎完牛扒之後製作嘅，咁所以我今次都用個鑊去整啦。我哋開個中火，落啲油，然後就可以將啲胡椒擺晒落去，跟住我哋炒香啲胡椒佢。一路炒嘅時候已經聞到非常之香嘅胡椒香氣啦。大概炒咗分幾鐘左右，就可以加埋啲紅葱頭入去。咁由於呢一個係一個深色嘅醬，所以我哋將啲紅葱頭炒到上色，咁樣最後出嚟嗰個醬呢，顏色就會靚啲啦。當食材上咗色之後，我哋就可以加啲白蘭地入去，又或者你用 whisky 啊、乾邑啊等等去代替都 OK 嘅。然後煮到啲酒差唔多蒸發晒為止。跟住就可以落埋牛高湯啦。牛高湯嘅製作教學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啊。跟住就將佢煮滾。咁煮滾之後，表面如果有啲浮沫就撇走佢。然之後就可以轉做一個中細火。咁大概將個高湯煮到剩翻一半啊。咁當呢個高湯開始變得有些少濃稠啦，我哋就可以加埋個鮮奶油入去，然後繼續去濃縮佢。咁當煮到個質地都幾濃厚啦，最後我哋就可以加些少牛油入去，令到呢個醬汁變得更光滑啦。呢個質地我都幾滿意啦。咁樣我哋嘅法式黑椒汁就完成噶啦。咁主要喺法文嘅意思就係肉汁咁解啦。咁所以基本嘅材料咧就係要有一啲牛嘅高湯啦，同埋咧紅酒。咁啊，其他嘅一啲配料咧都係去增加香味啊、甜味啊咁嘅啫。咁啊，呢個醬汁咧算係法式廚房入邊一個基本嘅醬汁嚟嘅。話明係基本醬汁，材料都唔使太複雜。我哋首先將紅葱頭切絲，然後開個中火落啲油，將紅葱頭擺落去，炒到呢個紅葱頭變深色為止。好多人煮嘢食咧都會怕黐底嘅，咁但係我哋煮醬汁個鑊有啲黐底，反而係好事嚟嘅，因為呢啲留喺鍋底嘅都係食材嘅精華。咁一陣間擺啲液體落去嘅時候，呢啲精華就會帶晒入去個液體度，最後令到個醬汁變得更加香濃噶啦。當紅葱頭變咗深啡色之後，就可以落啲紅酒落去 deglaze 下隻鑊，咁可以順便攞個鑊鏟鏟下個鑊底，然後一路煮到啲紅酒剩翻1/3左右。最後你會見到剩翻低嘅紅酒變得非常濃厚，而且帶有一種絲滑嘅質感啊！咁樣我哋就可以落埋個牛高湯落去，再加幾束百里香，然後又係開個大火將佢煮滾。滾起咗之後，又可以轉翻做一個細火，再煮佢大概15至20分鐘左右，煮到個醬汁減少一大半啊！同時佢亦變得非常之深色啦。跟住就可以將呢個醬汁過濾。如果過完篩之後，你覺得個醬汁仲係未夠濃喎，咁咧可以就咁再繼續煮多佢一陣，
想知道個質地 O 唔 OK，可以攞個匙羹撥少少醬汁，然後喺中間抹一道痕跡。如果啲醬汁冇滲翻落去嘅話，就證明個質地已經 OK 啦。最後可以加少少鹽同牛油，又係令到嗰個醬汁變得更加光滑啦。睇下個醬汁令到好似鏡面咁噶，咁樣我哋呢個法式紅酒汁就完成噶啦。逐個試下啦，放啲食牛肉。呢個 sauce entrecôte 啦，酸酸地啊，有好重嘅香草同埋牛油嘅香氣啊！我特別係中意tarragon 嗰個嘅香氣。呢一隻香草咧係嗰個味道咧細緻得嚟咧係好特別，非常之好食，幾開胃我覺得，酸酸地咁樣，跟住好好食，好香黑椒味，同埋咧幾辣下，有少少好似食緊嗰啲咩新加坡胡椒辣蟹嘅感覺。嗰啲黑椒咧，你仲係可以嚼到啦，然之後嗰個生勁咧係喺嗰條脷度慢慢走入個喉嚨嗰度，好好食。咁啊，紅酒汁，呢個汁咧好滑，有一個好香濃嘅紅酒味啦，少少酸酸地咁啦，跟住之後配搭埋嗰個牛高湯嘅香甜嘅味道咧，呢個汁又好好食喎。真係3款醬汁我都非常之滿意。如果我要揀一款最中意咧，我會揀呢一款嘅黑椒忌廉汁啊！食落去真係好開胃啦，好野味啦，亦都係夠辣啦。配呢一個嘅牛扒咧，我覺得非常之適合啊！可以啊 ，OK， OK， 中唔中啊？太細粒啊，唔好睺住我嗰啲啊！你食翻你自己呢個。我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你可以同多啲人一齊煮好西啊！仲有記得 subscribe Big Boris 呢個 channel， 同埋如果想睇到啲我其他更加多嘅食譜嘅話，歡迎留喺 BigBoris.com 上面超過400個食譜可以俾你參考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